大家好，歡迎收睇國色相通。喺科技時代底下，其實唔同嘅產業都有一個明顯嘅變化。例如講緊成個嘅健康行業包括咧就係一啲醫療或者係養老等等，都注入咗一啲新元素、新概念。今日要同兩位嘉賓一齊傾下，有我哋嘅嘉賓主持鄧星興博士嘅。Hello Kenny，係大家好。而家講到就係一啲護養嘅行業嘅一個資深人士咧，一定係許女士莫屬啦。Hello， 歡迎你，許女士。多謝你。我哋先講下咧，就係成個嘅健康行業嘅一啲嘅變化。咁因為許女士其實喺個行業裡面都深耕咗一段長時間咯。咁由最初大家可能係咪會將醫療或者係一個養老或者係一個護養嘅概念分得好清楚嘅啫？有病就去睇病啦，冇病嘅時候就冇乜特別啦。到可能以前退休年齡65歲以上啦，就考慮係咪有一啲嘅養老。但係而家我見到咧，好多嘢都係一個結合嘅，尤其是係過去幾年見到國家其中一個政策咯，就話係醫家養嘅一個新概念嚟喎。呢一個嘅變化可唔可以同我哋慢慢由以前開始講起咧？好多謝你 Apple。咁嗰個依家嗰個醫養老啦，同埋醫養啦，醫養嘅結合啦，好似 Apple 你所講嘅，以前舊年代嘅可能講緊養老嘅就係個老人家有得食啦，有得瞓啦，冇咩大病啦，就已經足夠啦。咁依家講埋個醫養啦，就點樣去？我諗首要嘅就係點樣去預防啦，或者係啦，令到個老人家啦點樣能夠個身體健康舒適啲啦，同埋亦都需要一 part 就係心理上面啊，係啦，心理上面點樣係啦，個老人家能夠健康啲啦，心情愉快啲嘅生活啦，咁樣。咁我諗醫養呢一 part 就依家政府做緊好多嘅，其實喺香港嗰度。咁疫情之後啦，政府就推出咗呢個叫做基層醫護嘅。咁所以喺個社區嗰度就政府推出咗好多嘅。例如就係預防啦、治未病啦。咁45歲已經可以去啲嘅診所啦。嗰個醫生 join 咗政府嘅呢啲嘅 scheme 啦，基層醫護嘅計劃啦。咁我哋市民就可以去嗰度睇症，去檢查咗個身體有冇一啲嘅慢性疾病啦，例如就係血壓啦，同埋糖尿病嘅。咁如果冇嘅，咁我哋就當然就繼續生活啦。咁如果有嘅，就能夠預早去到治療去咯，譬如藥物啦，或者一啲嘅活動啊，咁樣飲食啊，去調整返啊，去治療去咯。呢個即係治未病概念咧，而家呢幾年就成日都講啊嘛。就算政府方面咧都好極力推行呢一個係即係預防疾病，因為好似阿 Apple 咁講，傳統上以前就可能有病去睇醫生啦嚇，但係而家可能個新嘅概念就係冇病都可能要即係預防有病。咁呢個就無論對個人當然好啦，即係可能對個人健康有好處啦，對政府或者對成個整體嘅醫療系統都可能減輕咗壓力㗎嘛。因為到你有嚴重病嗰時咧，可能就嗰個壓力就會好大啊，政府嘅開支會好多啊嘛。咁但係呢一個譬如治未病概念或者預防一個疾病，可能係咪會喺私營企業參與嗰個機會係會大啲咧？同埋都係嗰個空間會多啲咧？即係會可能會政府雖然可能係主導呢個政策，但係到你執行上邊會唔會私營企業會反而方便啲咧？會嘅，好似阿 Kenny 咁講，因為就唔使去到政府嗰個醫院啦、HA 醫院排長龍啦。咁所以政府咧就喺社區嗰度推出咗一個康健中心。其次嘅就係其次就係醫療集團啦，就去參加政府推出呢個基層醫護嘅計劃咯。咁啲市民啦，或者啲老人家啦，好多時佢哋就可以去呢個康健中心啦。咁康健中心當然就有健康講座俾佢哋啦，亦都有啲活動嘅，有啲計劃一啲嘅活動俾佢哋嘅。咁另外佢哋都響診所，即係社區嘅診所已經能夠去參加呢啲政府嘅計劃㗎啦，係啦，亦都俾個費用好平嘅，即係100零蚊咁樣咯。
同埋有時檢驗係會方便好多喎，只係政府可能要做一個 MRI，可能等時間都長噶嘛。但係如果你話去私營機構去參與呢個計劃嘅話咧，就令到可能大大縮短咗市民嗰個等候時間啊嘛。係啦，冇錯。咁呢個計劃如果係基層醫護呢個慢性疾病嘅計劃咧，咁市民就好簡單嘅啫，去睇一個診所嘅醫生啦。咁跟住醫生就會寫紙俾佢去驗血嘅，咁就會驗咗佢個身體究竟有冇開始一啲嘅慢性疾病存在咗咧？咁有呢啲報告再睇翻出咗報告再睇翻個醫生啦，咁啊醫生去解釋翻佢嘅身體情況點樣咯。咁如果你話冇事嘅，咁當然就開心啦。咁如果真係開始慢性有啲身體慢性嘅疾病開始咗啊，或者啲指數點樣嘅話，咁啊醫生會講俾你聽，同埋點樣去預防啊？點樣如果即係已經有糖尿病啦，或者有呢個血壓啦，咁又點樣用藥物去治療翻咯？係啦，咁就大大減輕咗話，突然之間好多時我哋都會聽到自己喺屋企中風啊，跟住又打99啊，或者話喺街度暈低咗啊，又要打999啊，咁變咗呢度就會舒緩咗政府好多嘅嗰個醫療方面嘅壓力咯，亦都俾市民有一個健康或者幸福嘅生活就係咁樣啦。因為第一我哋要有幸福嘅生活，首要就係有健康嘅，係啦，有健康咁就能夠有開心嘅生活咯，係啦。咁喺呢個醫養呢方面嘅結合，其實都係即係政府有呢個做法或者呢啲計劃，其實都係咁樣，都係為咗啲老人家或者我哋去到中年啊，就開始知道要預防啦，要注意個身體情況點樣。咁佢去到老人家老咗啦，年紀大咗啦，亦都唔會話突然之間好多病痛出嚟啊，心臟啊、心血管病啊、腦啊，或者啲血壓啊、糖尿啊咁樣咯，咁可以預早去預防咗佢咯。係啦，通常咧就係國家做一個長期嘅規劃咯，咁都可能係因應住個變化，尤其是講緊就係人口結構嗰個嘅變化，咁可能國家就係一早已經睇到個方向就係可能係長者嘅數目，或者係而家我哋講嘅平均人手咁嘅壽命已經係長嘅時候，都要諗下啦，點樣係令到就係一眾嘅長者可以得到一個適合嘅照顧。咁其實如果講話社區養老嘅，因為我記得咧係小姐都有分享過，其實就係內地而家去建設一個社區嘅時候，咁可能過往就係醫院係好遠嘅地方，咁自己個社區裏邊咧未必有好多配套，咁但係咪而家其實因應住相關嘅社區養老嘅一個規劃嘅時候，社區裡面可能有一啲比較上小型啲嘅，咁但係都可以提供到一啲比較簡單醫療服務嘅機構咧？咁如果你喺香港嘅社區嘅養老啦，咁香港就政府就係做咗好多康健中心啦，或者好多醫療集團啦，都參與咗政府推出嘅計劃嘅。咁變咗呢啲老人家就會預防咗一個病啦，同埋就好多嘅活動去鼓勵，例如我哋集團咁樣啦，就會做咗好多嘅活動俾啲老人家嘅，例如健康講座啦，多啲資訊俾啲老人家點樣去預防疾病，或者點樣要有適當嘅好簡單嘅運動去做，咁佢哋咪可以預防到個衰老啦，或者預防到一啲嘅慢性疾病出嚟咯。咁呢個都係政府去推廣出嚟嘅，係啦。咁其次就係如果喺香港嚟講，頭先所講啦，都好方便我哋去睇醫生啊，或者去有咩嘢社區，亦都依家有社區藥房嘅，咁好多啲藥物唔知點處理啦，究竟食得啦，過咗期未啊？或者話會唔會呢隻藥原來同另一隻藥一樣喎？咁我會唔會食多咗咧？咁變咗佢哋都可以去社區藥房度諮詢啲藥劑師嘅。咁如果你話喺國內大灣區養老嘅，咁都係其實都有呢個概念，冇錯啦，個概念同埋甚至乎國內嗰個概念可能係早過香港添。係啦，即係個喺個社區嘅養老係早過香港，或者叫做香港可能都係學習翻國家呢個跟住個政策去做嘅，係啦。咁大灣區嗰度咧，佢個醫院啦，應該咁講，國內嘅地方係比較香港大嘅，所以佢哋嘅醫院就唔一定話好近個住宅，或者係好近養老嘅地方。咁基於要國內要配合我哋香港人
去大灣區度養老，或者國內亦都而家設立咗好多養老嘅地點，咁佢哋就配合呢 part 嘅醫療，有個好似 Apple 頭先你所提嘅，正正就好啱，就係話佢哋個診所啦，或者啲小型醫院啦，就會喺佢哋啲養老區附近就已經有啦。就唔需要話唔係淨係大醫院啦，一定要去。冇錯啦，就唔係話下下少少唔舒服嘅，都已經去咗個大醫院，要去到個大醫院。係啦，係啊，啱啊，人哋犀利，分流到係啦。咁同埋就叫做咁所以啲老人家就會好放心咯。一有唔舒服好近已經有個地方可以睇醫生啊咁樣咯。咁亦都係嘅，有咩唔舒服能夠即時急救到啊，即時要有啲咩治療啊，都已經做得到咯。不過你講開嗰個即係養老或者服務上邊咧，咁而家即係現今嘅科技好進步噶嘛。一陣間俾我哋翻嚟要請教係小姐點樣喺科技上邊，包括 AI 啦，或者喺硬件上邊嘅配套啦，點樣可以幫助到老人家有個即係舒適嘅生活、安全嘅生活係嘛？尤其是而家講話就係 AI 加產業啊嘛，咁喺健康產業當中點樣利用到新科技而令到更加多嘅市民可以受惠咧？休息一陣，轉頭翻嚟再同兩位傾過。繼續翻嚟國色相通嘅節目時間 ，Kenny 同埋係女士，我哋都講話成個嘅行業啦，健康產業有一個好明顯嘅變化。其中之一個就係 Kenny 提到嘅就係 AI 啊。咁你見到就係 AI 喺國內嘅發展，咁真係一日都唔單止千里啦。短短可能係3-4個月嘅變化咧，已經好大啊。其實我哋見到 AI 嘅應用係真係各行各業，唔單止話係我哋所諗嘅一啲所謂新經濟啦。就算傳統嘅健康產業，其實係咪都有 AI 加呢個概念咧？因為而家國家嘅政策就推動 AI 加嘅策略啊嘛嚇，咁就好似頭先Apple咁講啦，譬如傳統我哋可能電商啊，或者係一啲高新科技當然用咗 AI 啦，咁但係喺醫療護理啊，或者甚至乎係養老上邊嘅話咧，AI 又幫唔幫到手啦？係絕對幫到，亦都係好需要，係啦。咁我哋好似我哋集團咁啦，我哋都係有好多無創嘅檢測嘅機嘅。咁最主要就係配合啲老人家啦，或者係啲老人家啦，咁佢哋都好驚下下要去抽血，下下要去照超聲波啊，咁照 X-ray 啊，會唔會有害啊？同埋方便咯，最緊要又係，亦都係方便。咁所以亦都有好多無創嘅儀器，好簡單從你嘅手或者骨已經係睇到你有冇骨質疏鬆啊，或者一啲叫做一部機，可能攞少少血，以前淨係驗血糖嘅啫，可能依家已經可以驗埋個膽固醇啊，咁可以做到一個方便同埋快脆，即時已經見到個報告，亦都唔需要嘥多咗個資源，因為你初步去做一個檢測，就已經可以睇到身體嘅情況。咁當身體情況冇嘢嘅，咁一樣就繼續生活。繼續咩？咁如果有啲少少覺得啲指數都有少少高咗喎、低咗喎，咁再經醫生去處方做一啲再深入啲嘅檢查咯。咁除咗檢查之外咧，其實譬如內地好多企業可能都投資落去都同 AI 相關嘅同醫療嘅領域啊嘛，包括可能就係斷症上邊啦嚇，即係有啲好大嘅互聯網公司都投資落去啲用 AI 斷症啦。咁未來你哋會唔會話會擺多啲資源喺啲AI 嘅斷症又好啊，或者做分析又好啊，或者係提升嗰個醫療嘅效益上邊咧，會更加做多啲係呢方面嘅投資啦。咁呢方面係需要嘅。咁例如譬如好多喺外國啦，其實佢哋都係用咗一個 AI 嚟到睇症嘅。咁變咗個市民啦，或者個老人家啦，就係見到個機械人或者 AI 醫生係啦，咁就已經可以診到佢有啲咩唔舒服咯。咁呢個都係同樣就係個效率啦、個經濟效率啦，同埋時間性上面亦都好快脆嘅。咁亦都呢個 AI 嘅斷症啦，其實亦都係好準確嘅。依家喺外國做到都係啦。咁當然我哋嘅國家強大嘅國家，亦都一樣出咗好多 AI 嘅呢啲嘅配套嘅。咁都係一樣能夠斷症啦，同埋嚟緊依家叫做依家做緊嘅，其實好多國內嘅 AI 公司都做緊
一個家務助理嘅 AI 啦，係啦，家務助理嘅 AI 啦，係做啲咩嘅咧佢？咁就真係喺屋企可以幫你去煲水啦、滾咗啦、斟杯水俾你啦，機械人咁樣咯。係啦，同埋甚至乎啲依家先進嘅程度就係個機械人可以打關鬥啦，或者你可以叫做佢可以你坐佢上去，即係佢承受到你人嘅重力啊！即係可能個老人家喺屋企真係未必咁方便行路嘅，佢唔一定好要用個輪椅喺屋企就個 AI 機械人幫佢手係啦，扶佢或者俾佢坐上去就可以由個房出廳去廚房咁樣咯。呢個方面好多喎，因為我都曾經睇過一啲企業介紹過，就係話有好多行動不便嘅老人家㗎嘛，過往可能就需要一啲真係呢啲傭工嚟到去幫手啦，咁始終冇咁方便㗎嘛。咁如果真係有呢啲係人形機械人AI 相關嘅機械人嚟到去幫佢嘅話咧，就解決好多問題喎。係啦，咁所以喺依家響嗰個家務助理啦，已經係。我諗都好成熟㗎啦，其實咁另外嚟緊嘅，我相信就係家務護理咯，護理嗰 part 其實應該都係嚟緊研發一啲嘅機械人可以做埋護理，咁更加就香港我諗好解決到或者個世界啦，都唔止香港㗎啦，就係醫護人手方面咯，同埋響家居方面嘅護理。會更加嘅叫做方便普及因為始終請個人可能個成本會貴啲嘅。同埋你講開家居護理咧，即係好多時，譬如長期病患，可能都未必話喺醫院住咁耐㗎嘛，可能都要返到屋企康養咁樣。但係喺嗰個家居配合上邊咧，即係我曾經之前參觀過你哋即係嗰個集團啦嚇，咁都有介紹過一個係家居上邊嘅設計係令到係適合返一啲係長期病患或者老人家去居住嘅，減低一啲危險性。即係譬如我哋普通年青人嘅咁，真係覺得冇乜危險但係原來好多時有啲長者嘅需要都唔同咯。潛在危險對長者嚟講係好大嘅危機嚟嘅喎。咁屋企可能好多危機重重嘅喎，係咪會有一啲解決方案可以幫到一啲係家庭去做一啲安全嘅居家環境啊？啱嘅，咁好多時老人家喺屋企。或者老人家冇我哋咁方便喺屋企，隨時間房就走出個廳或者好快脆咁樣啦。咁同埋洗手間啦，最緊要洗手間嘅設備方便，因為最驚就係啲老人家跣親或者沖涼時間係啦，沖涼時間跌親咁骨折咗嘅話就會比較麻煩啲，因為老人家嘅康復啦，個骨個康復係比較難。我曾經睇到數據，原來香港老人家骨折嘅比例好高喎。因為尤其是女性，所以女性嘅老人家係啦，更加嘅叫做要注意多啲，跌親係啦，就好危險嘅，係啦，因為好難去康復嘅呢一 part 係啦。咁其次就係啲監控咯，因為有時老人家跌親咧，亦都驚話個姐姐見唔到啦，或者個屋企人返咗工唔留意到個老人家入咗洗手間咁耐未出嚟咁所以都有啲嘅監控咧。去雷達嘅監控啦，咁變咗係啦，個老人家真係跌親啦，屋企人就能夠睇得到咯，從佢哋嘅可能手錶或者個 iPhone 咁樣咯。因為好多呢一啲就係即時嘅監測啦，咁其實可以令到即係可能係子女要返緊工嘅，咁但係起碼有一個警示，咁知道發生咩事嘅時候，咁希望盡早可以去處理或者係治療咯。因為早處理其實係可以大大減低嗰個係危險性同埋嚴重程度可以解決啊嘛。因為你好多時啲老人家啦就拖延咗個時間嘅話咧，就令到病情嚴重咗啊嘛。係啦，同埋嚴重咗最麻煩就係個康復時間要長啲，同埋個身體嘅叫做耗損傷害亦都大咗嘅。咁至於佢日後嘅活動就會冇咁方便咯。所以早啲能夠發現佢有啲整親咁去叫做去急救翻就方便啲咯。除咗係有一啲嘅新嘅硬件配套以外咧，我想問下奚小姐，會唔會都嚟緊可能係要計劃一個新嘅市場咧？因為我哋都講話大灣區或者一個跨境養老嘅概念已經係慢慢走向成熟噶嘛。集團嚟緊會唔會話係都即係想去主攻大灣區跨境養老嘅呢一個部分咧？銀髮經濟啊嘛，係冇錯。咁呢 part 會嘅，因為我哋都係一個平台，咁所以我哋一個橋梁
去到香港啦，同埋銜接大灣區。咁所以喺大灣區，我哋嘅平台都係喺大灣區好多養老嘅機構都會透過我哋嘅平台上面去做一啲展覽啦，去做一啲交流啦。咁所以喺香港佢市民啦，或者啲老人家想要去了解多啲大灣區嘅養老服務啊，或者話個機構背景係點樣啊，好多時佢哋都會嚟參加我哋啲展覽啊呢方面咁樣咯。嗱咁當然啦，都要睇下咧，就係有冇更加多嘅新血加入呢個行業嘅。因為我聽係小姐咧之前都有提過，其實內地有好多嘅院校啦，或者甚至乎大學嘅課程都係同護理相關嘅。其實係咪大家都睇到一個大嘅方向，就係人口結構嘅變化，從而帶動嘅一個頭先 Candy 所講嘅銀髮經濟個市場規模，我哋都預期會越嚟越大嘅時候，其實都唔少人會選擇以呢個行業作為佢哋嘅事業發展啊。同埋人才培訓咧都好重要，我就知道啊，係小姐個集團咧就嗰個模擬嘅醫院咧就真係設備係好齊全啦嚇，甚至乎我聽話有啲拍戲嘅取景都喺嗰度。係。咁我哋好似阿 Apple 所講，亦都好似阿 Kenny 所講嘅，我哋對於培訓啦，或者醫護個水平啦，或者嗰種嘅質素啦，我哋都係好有要求同埋好執着，亦都希望唔止話係我哋嘅喺我哋嘅集團個平台上面嘅人做得好嘅，亦都希望喺呢個行業能夠有喺醫護人員個水平啦，或者嗰種有心去服務市民啊、老人家啊、病人啊，都有能夠除咗有呢個心啦，同埋個水準都能夠提升，個水平能夠提升得高嘅。咁所以我哋都係不斷有做一啲嘅培訓嘅課程啦。咁培訓嘅課程亦都係有兩隻嘅，可能佢就要有張證書去返工嘅醫護人員啦，亦都有係技術性上面嘅提高嘅。咁另外亦都搞好多嘅健康講座啦，啲健康嘅資訊啦，俾市民啦同埋醫護人員嘅。咁喺大灣區嘅接軌啦，就好多時佢哋會嚟香港嘅，或者我哋派工作人員上去上面度培訓佢哋咯。其次就係嗰個叫做係啦，我哋會派人員上去佢哋國內嘅地方啦。咁同埋一啲喺資訊性上面嘅文化啦，即係香港香港人生活嘅習慣啦，或者老人家一啲嘅喜好啦。語言方面咧，我哋喺國內咧都會培訓得比較多，就係英文啦。因為醫療咧都有好多嘅叫做 medical term 啦，咁有機會同國內可能有少少唔同，係啦，或者佢哋會用中文多啲，可能我哋香港人呢啲嘅醫療嘅 term 咧 ，medical term 咧，可能我哋會慣性好口語化咁，其然係啦，個溝通咧好自然地會講咗英文出嚟嘅。我聽到係小姐咁多咧，就覺得好人性化呢件事，因為溫咗個產業就唔單止係盈利㗎嘛，人性化一樣好重要，尤其是有同呢個係醫療啊或者係康養方面嘅業務嘅話咧，係小姐做到好人性化一樣嘢。係呢個我諗作為一個醫療機構啦，或者想向醫療發展呢個我諗係我成日都覺得係一個必須嘅，冇錯啦。如果呢個都做唔到嘅，就好難去發展得好咯。同埋呢個真係民生相關嘅議題嚟㗎嘛，所以更加咧真係要做到貼心嘅服務先至得。今日再一次多謝係小姐，亦都多謝晒 Kenny 嘅分享，多謝兩位。